如果喺香港咧，5個月買樓咧，我會選擇放條鎖匙出嚟，吉咗層樓俾人哋慢慢睇，自己唔好屋企招呼人哋睇樓嘅時候。因為點解咧？啱啱喺網上咧有段文唔係潮文啦，有個人咧就分享一個90後嘅地產代理就話咧，啱啱佢帶咗個客人，之前咧應該唔係啱啱之前帶咗個客人咧60歲嘅客人同嗰對夫婦睇樓，開始嘅時候咧都冇乜問題嘅，但係咧去到一個有人住嘅單位嘅時候咧，個男人即係睇樓嗰個客人。入到去嘅時候，好自然將自己嘅外套除咗，擺喺個梳化度，佢都冇乜猶豫啦，佢覺得尷尬咁樣。個女經紀就幫佢拎咗個外套喺身啦。咁點知個男人咧就自己行入去個廁所嗰度，閂埋道門，鎖埋道門，準備好似喺度開大咁樣喎，跟住仲要佢個女客人咧，即係佢老婆咧，就話記得開抽氣扇啊咁樣。嗰個經紀話當場尷尬到暈啊，因為簡單啲講，人哋上去爆石啦，上去開大屙屎啊，咁你嗰個屋主咪 O 晒嘴咯喺出邊跟住當然啦有啲網民就話喂，佢係真唔真啊？我覺得個可信性都幾高嘅，因為點解你睇樓真係急起上嚟，你都忍唔到噶嘛？你唔通真係仲話禮貌問人哋咩？用咗先啦，得罪講句，用完最多俾你鬧嘅啫，你都冇辦法啦。跟住啲人就話點解嗰個屋主唔即刻阻止，個經紀唔即刻阻止？但係經紀點阻止嗰個客嚟噶嘛？同埋人哋都入咗去屙緊。你點阻止啫？拍佢門業主都屙緊啦，禮貌啲都唔想鬧佢啦，係咪先？同埋佢屙緊嘅時候，你叫佢唔好屙，佢都睬你都傻啦，唔通出嚟咩？如果佢肚屙嘅嗰1秒鐘，電光火石之間都屙咗啦，你嘈你都冇用啦，之後我嚟徹底清潔個廁所好過啦，係咪？點解5哥一開始就話如果我放樓最好都係放鎖匙咧？因為我細個已經經歷過呢樣嘢，就唔係去廁所人哋入嚟，當然都有啦。我又唔係我放樓，細個我屋企人放樓，啲親戚放樓，咁我屋企玩喎。咁佢又嗰一刻成日賣啦，咁可能嗰陣時樓市又癲啦，好多人睇樓啦。咁我一次入到嚟嘅時候咧，哇！一班人，我記得係3個人到啦入嚟，咁你要除鞋啦，即係通常啲人都禮貌嘅入嚟問你使唔使除鞋，咁除晒鞋之後，我見到哇！跟住我聞到一聽到，我喺前頭嗰陣好臭嘅味，我想暈啊！嗰下係簡單啲講，係即係有個男人一家人上嚟，個男人一除鞋，佢有香港腳好臭嗰隻真係哇！其實你問我去行完嗰個屋企，哎呀，雖然係我舅父嘅屋企，其實我好難受咯，咁臭，我即係佢行過啲地板，真心講即係有香港腳，佢都知啦。我未試過，但係我都識過啲腳臭嘅朋友，佢哋都去人哋屋企都唔好意思啊。我以前有個女同學咧嚟親我屋企，都第一時間衝入去個廁所嗰度洗一洗隻腳先嘅。呢啲咪禮貌咯。開頭我唔知㗎，因為同學嚟嘅。開頭我唔知㗎，我以為佢唔知做咩咧。後尾我先知道原來有腳臭。腳臭唔係好臭嘅，即係佢都臭嘅。咁但係唔及我細個聞嗰個香港腳嗰陣味，哇係冤崩爛臭啊！其實屋企人佢冇提佢嘅咩？你唔好除鞋啦，你唔好去睇樓啦。講真，你令到大家都好尷尬嘅，真係。所以即係我信呢個女經紀講嘅嘢，我就絕對有機會發生呢啲事嚇。咁咪真係你有冇聽過喺個示範單位，即係假嗰啲示範單位嗰度嗰個屎坑入邊有屎啊？我又見過有個，我唔係見人哋我見到有個屎條寫出嚟嚴禁大便，跟住我問發展商啲人職員話真係有啲人喺度屙屎呀！咁你諗下，哎呀真係有㗎嘛呢個世界，所以你諗下，如果我日日喺度開門，見到啲奇形怪狀嘅人，自己都嚇死啦。咁算啦，我買樓咁交低條鎖匙，眼不見為乾淨，咪更加好。